我入唔到去。前面俾人入咗先。我擠晒車頭都算。喂，我冧機啊！幫我唔係我冧機啊！我冧咗，幫我攞一攞啊！唔係我冧機啊！我冧咗啊！我呢個我都冧咗啊！呢個我杯啫。可唔可以借俾我？我嘅。開車啊！自己幫，你幫。唔該。係咪冧咗啊？冧機。我啊，係真係少啦，我擺前面啦。咁你俾翻有冇機啊？前面冧低。冧啦！攞嚟。我見唔到啊。真係慘喎！自己過嚟攞得唔得？你哋第一陣俾嗰條我自己攞。頂啊！之後一次過拎晒啦。哎呀，你不如手持啦你咁鬼多肥肉。呢個行機其實已經影視啦，你哋。哇！你真係唔好搞我部機，我仔乜乜嘅喎。你冇相。手持直播。阿 Ben 你仲冇？我借唔到佢啊！因為同我搣一搣啦咁樣。喂，呢個仲有多餘煲踢俾我，我搣一搣啦。我部機都已經冧咗手機電話。哎呀，前面冇啊！我借少少俾你可以借少。跌咗我。我哋唔好香片啦。冇香片，唔該。手持3個手持。我部手機有冇因為再至少少啊？我部杯真係唔得啊，可能喂，我俾你嗰啲杯聽啦。你喂 Jacob 手頂住。Jacob 本身我俾你嗰啲杯聽咧，我黐柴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呢度仲有啲俾你。你唔係嘛？睇住一副穩啊！我可以黐你死翻後面。OK， 你同我黐。我本身嗰啲杯聽崩晒先。唉，切，我嘅校巴做咩嘢？你幫我執得唔得？真係慘。呢部手機到你之後冇嘢玩㗎啦。好似少咗好多嘅。會坐。本身嗰啲。哎呀，有人。下年。有。企過少少嘅位。企埋入嚟先，企埋。以為我手機冧啦。一個啫。OK。自己人嚟嘅。點解唔好睇到人啊？溫吹嘅。唔好意思，入嚟先啊。俾你行前啲，我俾行前啲。好唔該晒。哎呀，唔好意思。我仲未拍卡啊，最救命係。我幫你。未拍。我知啊，我可以咁搞啊。好，俾人。得啦，你可以行翻去後面。我要放工。我部機甩嘅，哇！得，你行翻去後面。我差少。我幫你睇機，得，我可以黐，你行翻去後面。真係。一陣差少少。得啦，我幫你黐啦，你洗翻去後面啦。得㗎啦，我幫你睇住部機，你唔會冧㗎啦，我幫你扶住好冇？屌佢老母啊！屌佢老母臭閪啊！咁死翻後面啦！我要開晒啲靜音先啊！粗口啊！我冇講粗口啊！錄低晒。地真係㗎，地其實真係。啊有人。自己人。俾人行過嚟，行過少少。我未錄啊！我俾黐。唔該晒。唔好意思。咁你部機唔會死嘅，我幫你黐住。sorry，其實我喺真係。幫我睇。你得㗎啦，我睇。邊個機？又有人。如果你黐唔到黐嗰邊啊，嗰邊會穩啲㗎。但係變到司機咯。等啦，你夠啦你。真係冇搞啊！其實有搞啊！好，出埋嚟，有人上，出埋嚟。有人上。你睇咩興？你未？我哋黐啊！唔好意思。行埋嚟。我嚟啦你。喂，先我幫你睇邊？請勿放置物品。咁多包裹。車廂咪得咯。呢個車廂冇人啊。係咯。OK。佢好人啊。收工。
有人講，喂，我幫你黐啊，阿 Ben。你先，我想揸住，因為咧我部機真係比較重啊。行埋嚟先，冇事。我只可以咁樣揸住。唔好意思。其實呢個，因為其實可能係咪熄咗機啊？行埋嚟先，不如。冇啊。你可以行入去。我叫啱咗。好，唔該晒。呢個唔好搞佢啲。阿 Ben，你要唔要俾塊眼鏡布你抹下味精啊？係啊，你幫手抹下。我扶住你幫手抹。呢啲係咪味精技術。係幫手抹，唔該。香片。咩香片？我屌！哇，仲味精喎，算啦，冇講。你先，我幫你先。我睇一個。其實真係呢個。大家冷靜啲啊！都真係好攰。唔好發癲。我唔會因為空間。OK 先。其實你個鏡頭係咪比較難？係咪比某啲有難浸過？應該係。我開咗長曝光嘅原因啊。唔該晒。整咗萬年日加味精。係好。算啦，你唔好抹㗎啦。再抹咗香片㗎啦。啊！我睇邊粒係你 ，OK 呢粒係。香片多啲位置。香片多啲咯。我知要抹你入邊嗰粒，喂得啦，搞掂。That's so thanks。必須啊，兄弟。唉，love you。我屌你，我唔係基。冇講粗口。我 love you 係粗口嚟。係啊，Don't say 粗口。Don't say 粗口。其實個個都錄，俾人係一個壞人。唔得啦，我要縮時啦，咁多味精粗啊！你又知道？喂，你仲有牌子片啊？阿 Man 部機咧？有牌子片啊！唉，其實加下電機嗰啲。錄完聲掟落呢邊。阿 Man 你部機咧？啊，我驚你咁講啊，小心。呢個應該轉得好快。點解即係唔收佢一對焦好威猛。我話我手sorry 啊！小心啲喎，唔好搞到我部機喎。得放心，我幫你睇住部機。你整下部機，即刻 pop 好震啊！呢啲位置都好得意嘅。我即刻 pose 入快影你喎。多手260差部，多手有個260差部一次一樣嘅。咁我話佢其實呢部機係咪生用機啊？冇啊，暗咋。我生幾部聲啊！我俾叉電得咯。喂，唔使。哇！你好人得啦，咁我自己要啊。賺咗可以。你唔要我要。哇！阿雞啊！做咩啊？我啲 friend。其實後邊都有部機用，機唔好搞。我要向貨子要佢中指。唔好亂講。冇亂講。冷靜啲。唔好人哋衝馬。你唔好再講，我做有牌子。你自己有問題。喂，我中意你。唔好亂講。喂，點啊？你夾硬影啊？上翻人路。行埋嚟，杯啲3個人行啦。喂，行埋嚟。行埋嚟，唔該。喂，雞。喂。冇香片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都有痕，我冇香痕機喎，喂。我都有痕機喎先。你喺側邊啦。整個車環先啦。唔好嘈啦，好得美人歌。睇邊個喺度嘈你就等佢。我估真係有問題。我雞，唔好向。邊啲機係你哋嘅？哦，呢部係我。呢部係你。呢個係 Ben 嘅。你中途不如唔好落啦，不如唔好香人哋好冇？係咯，冇香人哋啦。咁撚串，你哋唔香都冇理由啦。啲。我冇得企入啊，好逼啊，我好盡量啊，為我。企乜嘢咯？你企唔企睇門位啫嘛。你收先。唔係呢個 last day 啊，呢個最後一架準備退啊。我唔怪得啦。好
喂，早晨早晨。喂，你企喺後面，逼入嚟啦，夾硬逼入嚟。即係以後就係得呢阿雞，我俾個書包。聽講呢個車落地啊！哦，呢架車呢架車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最有一架英國仔嘅。O K 得。佢夾硬逼下。你唔好逼入嚟啦！哎呀，唔係啊，你冇影響上。喂，有冇種可能呢個係香港最後一架白色嘅鐵甲啊？香港最後一架歐4白色鐵甲。呢個係我就話。唔係。嗰啲點3位唔係鐵甲。哦，係啊。我哋最少話係喎。嗰啲叫冇專業。我真名。錄痕記嘅錄緊。收晒音嘅嘟佬。數。唔係。跟住有排。有牌剪片啊！係得啦，放首音樂咪得咯。放呢個用背脊唱情歌。我企喺呢度啊！喂，又話唔好超越黃線，而家我入嚟。你企喺呢度啦。唔好嘈啦，阿 Ben 企嗰度㗎。都係咁樣嘅，哇！唔緊要㗎啦，冇事啊冇事，講下笑啊佢哋。哇大佬啊，你企翻去入戲啦，可能阿 Ben 夠肥啊，你依家加埋啊佢仲。錄緊痕記啊！夠食啦！逼到你又喺度大聲喎！你唔好嘈啦！心，你可以用呢個聲嘅。好麻煩，我見到無幾層。哇！小食物好笑啊！哇！飛好笑啊！哇！笑死我啦，好笑啊！太好笑啦！你幫我個袋攞標尺啊！呢個咪即係大嘅。邊個啊？我第最後尾嗰一個錄緊嘅。最細嗰架 ，yes。係咪最細格，即係最上面喺中間嗰個。最上層嗰啲益晒。得我估真係中心得。其實真係件件服務輕。梗係有啦。哦，呢啲在手，白色條條撞咁你唔好企咯，你間逼入嚟仲喺度嘈。白色條條撞，頂埋今日人。好得過頂埋今日嘅。你幫我 hold 住先。即係仲喺條手後喎。係啊，我啱隻手翻河嗰度。即係我第二部機會幫我撳一撳埋，撳實佢，撳實佢，唔好俾佢漏。即係呢個，呢個係。好實喎，已經我覺得。真係實 OK 嘅，撳一撳 OK 嘅。好，你放心，你放心，冇事嘅。中乜嘢真係。做車長未落下層。一下層，我覺得先整全啦。如果攞定咁樣大就可以落下，你落下俾我先。試下先。我落下停一停。唉大鑊啦，啲機大鑊啦。機，誒扶實大家。唔知。哇！試做過。好舒服啊！嗰個把打都出。應該哇！依家啲全部翻。係咯。有人香咗啊！邊個玩嘢啊？邊個玩鐘啊？嗰個夠鐘邊個啊？邊個玩鐘？我就發現有人香咗。唔係我哋撳玩。哎呀，香乜嘢香啫？呢個公共交通工具啊，香！你當架巴士係你屋企啊？係啊。嘈交啊！嘈交痕啲啦。收聲。好正義啊！收聲啦，錄緊痕記啊！再就即刻幫你上試啊！快快。我嚟試啊！唉，舒服咗好多，終於唉，天色咁好多啊！小心。跟住啊！檢點啲啊！再咁架車聽日唔出嚟啦！哇！點嗰個聽日就唔出㗎啦！哇！呢個即係都唔出㗎啦。本身聽日都出嚟啦。
這是機牌啊！提早佢仲會有啲人冇嚟。星期每同佢不過我哋計提早。即係有冇個左右？係啊。其實如果你唔中意，你可以碌上層嘅。我哋晒碌上次咧，其實你求其揾架車咧，坐即係你求其揾架 K 佬俾你擺出去，你都可以買103嘅。你縮時一縮時咯，一場通。求其揾架車坐出去，你都可以話103嘅。跟住同你一齊嘅 friend 呢就但係最緊要我唔難。問你廿時間。你鋪賓個袋。詳細講情況。你分析手嘅情況。問人啦。上 B6好嘈啦，手勢香嘅好嘈。咩啊？邊個嗰個手學佢嘅？你後面嗰個黃色衫嘅大㗎，大耳係。你呢個全家福。啊？全家福。唔係啊，我另一個唔係全部因為我應該係你啫，應該有，應該有唔係我有啊。點樣偷你我先話。我都有一個啊嘛。睇你隨便啦，小心，到我啦，你褪後啊，大家褪後啲，褪咗啊！喂唔該，褪後。係冇你。大佬，我唔係機啊！唔好再攞呢個屎忽頂我。唔好意思。sorry。唔好意思。一早諗做幾多不揾我的。終於味精啦！你部手機。頭先我咩啲麻煩我就揾你衝落去，直接衝落去。喂，如果有下一單，你哋要唔要再行多次？我下單馬場咯，馬場邊？馬場衝唔切啦應該。會㗎。衝多一次啊！我從來冇去馬場。我都係。馬場站都冇經過。落咗喺大圍住嘅車啊！咪即係呢個有冇卡？嗰啲巴膠定係路人？似路人多啲咯，路人甲乙丙。你問呢個先生問呢個，我預定班次架巴士有嚇，你成日係咁問呢條問題嘅，預定班次架巴士都有啦。乜嘢啊？我哋啱先睇嗰班係吉嚟啦。衝唔切。呢班仲要快。冇影響上，冇。OK 嘅。再要買咯。你喺邊度買咯？嗰隻個水咁短。你要整芝士啊！呢啲要熟。哦，OK。Special things。好啊。嗰啲有加埋落。并没有。
都係一個黑第三部好似就係咁。邊個？呢部有個後搖啊！都係 hold 住。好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啊好啊好啊，有好多層次。因為你嗰個位落去，不如我幫佢一直做埋啊，因為一諗就就快到啦。一諗咧呢三部機1,300係啊，串燒啊！現在發係一年串燒啊！手機串燒啊！有6款會有。呢個飯就全間10萬。你唔好做火咯，我唔想諗起中史嗰啲嘢。你知唔知聖誕聯歡會寫王子啊？不過中國嘅車牌3個6喎。6哇，so special！所以 special 荷蘭人。好得喎，好得喎，快中。Very special。好得啊！梗係要啦，咁你嘈。唔使沖就夠嘅。你試下車香夠位嘅。好香爽呢個香水。唔係。我竟然慢樓，我唔係竟然控3線，我屌！借短路啊！高啊你！冇嘢啊，只不過香晒啦。香晒。算蛋咯，仲香水。哇 F 俾人香咗呢兩條。哇2條 F2.8有錢。翻啦，明星用啦你。借短路係邊個不喜歡借？打鐵冇。仲見過佢真手切車。真手切車喎。呢幾應該仲多。學 TF687嗰啲。呢幾仲有。今日捉魚蛋佢有冇出席咧？明都有3個喺 T 都唔知點解過到去，應該間通過去。咩樂林村㗎？咩樂明站隔離嗰度。係啊，佢喺朗屏站嗰個位啊。樂明站喺後邊。佢喺呢度落，依家揾飛過嚟，飛唔到，呢個做訓導。佢地鐵下邊嗰度係。俾人交埋一架。我 friend 嚟喎，喂，車上嚴禁飲食喎，我同佢講。好靚到，我 friend 嚟喎。得啦，你個 friend 知啦。係啊，你上車啊！耶！佢哋識唔識上車啊？因為睇下天橋底咧，天橋底咧係嗰度會有人。唔好嗌，大家唔好嗌。前面紅燈左邊。睇三部機又落啦，好似我就係3部機，第3部機差唔多。好心不穩啊！喂，唔該雞，唔該雞。整下，第4部都，第4部啦嘛，第4部啦。F 一下先，F 一下。上次爆發咧排到 PM 180。遮住咗。而家換過啦。呢度前面會有，喂，天冇警察。會唔會差佬係捉前面嗰啲㗎？好大嗌啦！前面嗰啲巴士迷真係冇夾石薄咗。哇！見到落實。天橋我哋屌咁多人嘅。一個巴面，你又認得佢？應該差佬趕晒佢哋上天橋。係咯，呢度都影唔到，呢度係俾人香柴啊啲車，後面有架警車，嗰啲真會趕晒你走啊！好慘啊！喺天橋影相啫，應該唔會趕人。嗌人天橋冇乜講。路過就話會趕除非告佢哋非法集運啊，冇人嘅。冇依家咩事？因為個司機唔好控車咯。係順樓佬嚟，2000樓佬嚟。確實。哇！個有機。有機蔬菜。哇！佢有貨喎你。彎。我車咗控車。屌做乜嘢啊？唉，你自己補貨，你啱啱好入面你到時車咗，哇！搞人啦！冇啊！錄片喎。哇，slow bus。我你攞借俾人哋有冇人啊？跟住唔知點啊？啊，前面好似有。呢啲好人嚟好慢啊！個實。呢兩個慢咩？呢度好情況，壞單車。確實揸車。喺度俾人。個司機點解要控車啊？小心啊！扶手扶穩。喂，第3部機，上翻嘅。啱冇嘅。好啊！點飲啦佢？我如果有下一單，我即刻衝去朗屏站。冇啊，衝唔到。
冇啦，哇！呢個如果今晚加咗，肯定冇得。佢冇咁金狗，加個8-3。揸巴士啊，係啊！又扶手扶穩，臭狗主人。好，跟住學宮崎駿樓。停咗啫。多。點解唔學宮崎駿？哇！第3種。哇！幾多單？有咩定個書包？扶手扶穩，轉彎啦扶穩。全部都好。有人影，2個咧，3個。哇！好粗喎！好大件，好食啊！冇班車地球。全部停晒。多謝選搭港鐵，多謝803服務18年，講笑。好想飯，喂，唔同唔好鳩叫各位，唔好鳩叫。前面踢俾我唔該。聽咗可唔可以留一陣？